Hello，大家好，又係我。我都想嘔啊！下邊啦。好，隔離嗰位，相信大家都應該知道，就係 Oscar。老師啊，咁就犀利啦！哇！今日要做咩啊？係喎，佢啱啱冚親，係咁冚親我哋就去死啦！痛苦嘅，幫你阻止呢場痛苦。千祈唔好漏咗個綠汁啊！我真係堅啊！呢個味。收咗個綠汁，收咗。擊退二嘅啲把。真係。係啊。幾遠 Angry Bird 都冇咁遠啊！唔係，呢個一定有酒味啊！我呢個有酒味。喂。喂咩啊？你唔係冚死咗㗎啦咩？唔係啊，有陣都熄咗啊！係喎。好打。咩凍嘅？係咁，而家要做咩啫？講啊！一陣我攞把劍，我整多一把劍。加到你自己覺得 OK 啦，咁你就可以停。你睇我把劍識閃電嘅。做副波㗎嘛。嗱呢個薯蓉咧，副波。即係煮到腍晒之後咧，就已經將佢 smash 咗佢。睇下我。幾甜味啦！睇下我裝幾型紫色嘅。我去臨時屋嗰度啦，拜拜。即係點啊？即係生屋啊？係啊。我同你一齊去啊！你驚啊？唔係啊。你驚自己一個？因為以前我嗰間係舊咧。我去探險，我講下笑。係咪啊？我去探險過㗎喎。我有鑽石劍啱啱俾你啦。哦，有啊。你有冇裝啊？冇啊。你去攞翻嚟。就冇飢餓。你飢餓到一格啫嘛。有蘿蔔喎，我食咯。啱斬咗啲蘿蔔。好啊。好啦，我哋而家要好多蘿蔔先得啊。你斬咩玩嘢？陣間蘿蔔你啦。唔使啦，我已經有50粒金蘋果啦。我有6粒。同埋佢已經有42粒蘿蔔啊！攞鑽石裝啊！鐵裝啊！鑽石裝啊！得陣啊，得陣我查下先。冧唔冧啊？夠啦。我呢個唔使再煎㗎，要。得陣啊。酥焗完之後，個面就你唔煎好難㗎。得啦，着啦。着啦。着啊！好啦，我哋攞埋把鑽石咁去探險啦。最唔難食啦，最唔難食啦。台式佬仔講話你哋。走啦。好，走啦。睇時間。驚唔驚啊？有冇心理準備？我哋隨時會俾有冇事？我哋隨時會俾怪物戰打死嘅。呢點有呢個心過動啊？係。你咁快去到啦？行啦！我哋探險過係冇怪。我哋繼續掘礦啦。我上面有個洞啊！我有冇火把？係喎冇。攞翻火把先係嘛？係啊，有好多嘢要拎。但我哋邊度揾嚟咁多火把？等埋我啊！我開門俾你。開門見山。開啦 ！Thank you。火把。我嗰度冇啊。Are you sure？多謝黃晶導演，咁劉偉強導演以前都揾我拍其實。哦，靈異事件又發生。好彩有螢石啫。螢石。係。你有紅色火把咩？螢石唔使紅色火把㗎。仲 TNT。嚇！你炸咗成個洞咁，係嘛？唔係。好啦。可以炸到咁。好啦，而家已經有足夠嘅螢石啦。係。喺邊啊？
我喺度咯。一個人啫。等下先。但係當然你要多啲功夫去了解嗰個角色。嗯即係你身為一個？What 咁受歡迎嘅， the？其實你係而家現代嘅 prophet，始終你講一句説話，你唱一個歌，你唱一句係會影響到好多人。Why？ What？咩啊？唔知。我啲鐵劍有啲啊！咩目標咧？有啲咩你想達到咧？其實都有㗎。如果你問我，又唔會真係指定話我好我整卡 off 啊！好啦，有9個形式走啦。我整個卡 off 啊！自己仍然有嘅小哇！冇啊！我而家去拎火把，喺邊度整啊？盡量睇下有冇。你都會發掘到唔同嘅自己，因為你歷練唔同咗啦，呢度咪有咯。唔同咗啦，你對人冇窒啊唔同咗嘅時候，其實你對於你喺藝術上面嘅演出個發揮係有唔一樣。你唔好放棄機會，有佢一個好小嘅角色，你幾個對白或者你自己去拍一隻歌，咁你都要將自己提升到目標其實有嘅，譬如嚟緊一場電影，你點知㗎？希望喺電影角色都有一啲更即係唔好再可能你俾咗應該呢度。我自己整嘅。係喎，要炭喎係咪啊？係啊，有我有炭啊！我有咯。我人整幾支好冇啊？我有8粒。你有幾多個火把？我而家未整。我有70幾支，76支。瞓咗覺先啦。我32支。我都係咁樣，好唔專業咯。咁我單親媽咪嚟㗎嘛，咁我咪要掉咗個仔啊？係要掉咗個仔。唔掉咗個仔仲可以點啊？我有32個啊。我有76個。去探險啦！等陣下面有個 zombie。有2隻啊！有2隻啊！我咪一下 KO 佢咯。雖然佢都着火咯，用打火石。收翻頭先嗰啲喎，俾我燒死咗啦！建造業需要你。喂！哎呀！呢支好痛嘅，非之痛楚，只需5秒，口健樂，體驗價。哇！可以整人隻個呢啲。好啦，快啲啦！俾你啊！唔使啦，我而家已經有好多個火把啦。喂，上邊嗰個黑色嗰個啊！喂，我已經嚟啦！嚟啦，過嚟啦！係啊，上面啊呢度啊，嗰個黑。我走啦！搞掂啦！走啊！我殺咗你。一陣啊，我想擺啲形石啊，係咪俾火把你啊？我已經有好多火把啦。再話俾你。留翻嚟旁身啦你。即係旁身啊？係啊。唔好嚟旁身，你係想去送死啊？行啦！我俾把鑽石劍你啦。唔使啦，我攞鐵。行啦！唔係喎，呢度都要擺喎。擺啊！哇！天然運動。行啦！哇！走！該死！我哋去咗邊啊？我哋去咗邊啊？What the？喂，原來我去咗另外一個出口喎。What the？喂，原來有另外一個出口喎。拉我嚟！啊？快啲去探險啦！但係嗰度有個出口喎。係快啲啦！我唔想啊。你驚啊？你不如殺咗佢先。你驚啊？跟住我到冇咗成行啊，終於。你話㗎咋？冇啊！我冇話要殺你啊！你話你想我殺咗你啫嘛？哦。我7行啊。
邊有人會共我一齊去面對。你咁難打㗎你？但係佢哋係真係了解我嘅需要，令到自己嘅專業去幫助有需要嘅人，真係好有意義。我希望用自己有限嘅能力去回饋翻。如果燒咗間屋，佢一定又要再重新起過。冇。放心，我冇打火石，我想放心。嗱，咁樣得啦。哇！哇！ 2015勁歌金曲優秀選第2回，約定你唔好錯過啊！我覺得呢條好玩啊嘛。係啊，有少少咯。因為特特啊。哇！咁正！傻開盜用版權，用咗老吳嗰條片嗰個咩2000 here。其實我都係老吳嘅訂閱者嚟嘅，仲係 Kate 嘅訂閱者掛笑啫，係 PewDiePie 嘅訂閱者。我未上過天堂睇唔得。真係好耐冇上過去喎，講真。阿大佬。哇！同埋咧，有個空島啊！哎！食屎啦你！食屎啦你！有個空島啊乜嘅？哦。呢個三文治個火雞已經係腍喎，所以一個吹，我唔知㗎嘛，我想買。Hello， 我去跑號先咯，拜拜。OK， 我做咗呢個擺一陣先唔所謂。因為好緊要啲牛油。係啊，你擺個麵包過啊。呢個真係肥到，咁就救命啊！我俾人趕咗出屋啊！要可看㗎，點講啊？都靚。點解又有個工作台嘅？點鬼知啫？唉，冇，呢度留喺方便啲衰。個男嘅試下喺度打啲嘢。唔得。我想試下，我嗰度打唔到啊！你打幾隻字？用英文，用英文啦。其實我好中意牛油果。好啊，食但我成日買翻去之後咧，又唔記得咗整。嚇！即係牛油果，你即係買咗都要等幾日咁先。要熟咯，你呢邊食屎喎，睇嚟。Oh yeah！做咩啊？通常啲肉我係輕啲。你輕啲啊？做乜食手指啫？我慣咗。手指好好味咩？我都想試下食喎，下次食埋鼻屎咯。睇下鼻屎咩味啊？冇啊？不過我叫你打字咯，係咪唔聽啊？係啊，我打咗啊，但係打輕機啊嘛，再打多幾次咯。輕機。轉個彎，再行個圈。我打字咯。好，打啦。打啲英文字。好啊，打啦。你咁樣，你轉個地球咪得咯。我哋打㗎啦。咁樣打啊。OK 㗎呢咁啲個。耶！你睇個面幾靚。哇！呢就好啦，可以打到。我都想打㗎。即係我影幅相先好唔好㗎？咁啊！你同好多男神啊，我哋所謂嘅男神合作，華仔啊、古仔啊、條偉啊，咁你打咗啲字啊？係啊。你打埋啲啊？係啊。呢度單一疏啲嘅喎。係啊。你打埋？係啊。我唔信。唔係我打㗎。我諗喺個合作裏面，其實你遇到一啲真係升。你點打㗎？即係諗喺個合作過程，大家有個互相尊重啦，咁同埋亦都願意彼此肯花時間去適應對方演戲嘅節奏。咁尤其是華仔添啦，即係咁多年佢合作咗咁多部電影，我好。你點打㗎，大佬？我都撳唔到。香港嘅電影圈能夠得到一個少少嘅成績，其實好多戲都個部想寫。而導演幫我打多一次喎。好啊，你打多一次啊。咁但
但係其實最我哋呢就好啦。係優麗圖導演，優麗圖導演係第一呢個優麗圖導演好似係人哋揸我哋點打㗎？U 喺邊？你唔使啦，你同打幾隻字啦。好好嘅人。好啦，各位，由於時間有限，拜拜。